嗱，首先唔係你哋嘅，首先由阿林 Sir 介紹咗自己先，得唔得？大家好啦，我係林 Sir，我今年會加入九龍城去教 U10同埋 U11嘅，係啦，咁嗱大家記得佢個名啦，知唔知道？林 Sir，係啦，咁呢度開始啦，你介紹下自己叫咩名得㗎啦？大聲啲，英文名 Timothy，佢喺落堂會問，OK， 邊個唔識答咩死梗嘅？好帥 Lucas， 都係叫 ！Lucas， Timothy， Lucas， 攞到你。Ian， Ian 啊，我哋冇 Ian 啊，成隊波得到 Ian。OK， 你係 U12，U14 唔係今日練波喎，唔係係今日練波，但係8至10啊，係啦，唔係呢度喎，你喺群組入邊嘅喎。U14 唔係練呢度喎，你睇翻群組。湖街，好啦。好啦，咁一陣我哋擺低波喺邊線熱身先。
組就會喺呢邊嘅 T 字線開始，你應該知道嗰對面嘅 T 字線開始，係咪啊？我而家超級簡單嘅，即係 say 定喺 T 字線開始咧，我做一個簡單嘅示範，俾個波我。好，呢個球員要完成第一個來回，得，跟住先交俾下一個。我而家要做嘅咧就係 T 字線啦，右手帶波，收過呢張陣。我話收過咗之後啊，就轉手啦，因為我哋講咗啦。跟住就收過張陣，跟住再轉手啦，跟住收過張陣，明白？對面要入波，入要補籃，跟住坐。OK， 入咗波啦，你又唔收個波，一樣送翻翻嚟，可以交俾下一個隊友，明白？而家開始鬥快嘅。好啦，如果你後邊嗰個球員追到你，入先過你，你嗰隊就輸啦，明白？OK， 炒咗要補籃，明唔明？有冇問題啊 ？OK 啊嘛。
運球啦，咁一陣做翻啲 give and go 嘅練習。好啦，我哋先講呢個練習嘅 structure， 嗰個結構係點樣先，得唔得？好啦，呢度兩行，OK， 跟住咧我就先由兩個波開始，之前都做過好多次啦。好，俾波啦 ，cut 俾翻佢，明唔明？再俾，我明白，跟住俾翻佢上籃，明唔明？兩邊同時間開始嘅。好啦，呢個就係個 structure， 有冇明先？講多次。好啦，咁你個 rotation 點做咧？佢呢度咧會上籃。係咪？好啊！呢個球員你俾咗中間之後咧，你就排前邊，得唔得 ？OK， 跟住40度呢個俾咗佢咧，就攞波攞籃板，明唔明白？攞完籃板咧就會做大波啦。跟住你攞完籃板啊嘛，跟住就你俾，跟住向前跑，俾翻你，再俾向前，跟住再向前跑，keep and go。OK， 你已經係唔需要拍波嘅，得唔得？你唔理解我講啲咩？唔需要拍波嘅，明唔明？好啦，練習成個過程入邊，呢個 structure 有冇問題？好啊嘛，好啦，聽細節啦 ，OK， 好，每個人都係接咗個波嘅時候要開步，得唔得？要開步，攞定隻手出嚟接波開步，得唔得？傳接球要嗌波，明唔明？傳接球要嗌波，你嘅節奏好快嘅，你唔好以為你排隊嘅時候覺得喺度發夢啊，冇得發夢啊，聽唔聽咗 ？OK， 開步接，傳出去嘅時候嗌波啦，另一個隊友要集中精神接，得唔得？好啦，當你 cut 嘅時候咧，例如呢個球員。傳咗俾佢，你 cut 向前嘅時候，你應該用咩手？係啦，舉起你哋左手，得唔得？左手，好啦。當你舉起你左手嘅時候，呢個球員俾波，你應該要俾前一個波位，明唔明？例如佢個人喺呢度 ，OK， 你又唔應該傳落去 exactly 喺佢個人度啦。點解咧？因為佢向緊前跑噶嘛，明唔明？傳前一個波位，佢會伸隻手喺前面嘅，呢個位置就啱噶啦。傳去佢隻手度，例如佢而家突呢隻手出嚟，係咪？咁你又將個波交去前半步。OK， 跟住佢一接又係啦，交俾佢，得唔得？跟住你又係第二次，你甩咗個波之後就要 give and go，OK， 舉左手，好啦，話俾我聽，你應該喺邊個 timing 度傳波？你而家係呢個球員，得唔得？呢個隊友究竟喺1度傳俾佢啊，2度傳俾佢啊，定係3先傳俾佢 ？OK， 2 OK 嗱，睇一睇個隊友嘅速度，2同3之間會比較好，呢兩個位置2、3都可以係啱嘅，係嘛？但係絕對唔會係1嘅啦。得唔得？又或者絕對唔會喺個籃底先出個波俾佢噶啦，明唔明白？佢一路衝緊入去，你要睇清楚個時機，知唔知道？佢未到位嘅 ，OK？ 咩叫未到位咧？而家我哋唔可以拍波啊嘛，即係佢一接就要攬到2步上啦，係嘛？呢個位置佢有冇可能接咗波攬到2步？冇，所以呢個 timing 唔啱。好啊，呢個位置有機會啦，係咪？咁你就可以喺呢個 timing 度傳個波俾佢，佢攬2步上。好啦，最底啦，你去到跑到呢度，你先傳俾佢，佢上唔上到籃？ OK， 所以搞翻清楚個 timing 應該大概喺呢度，你要塞個波俾佢，明唔明白？就絕對唔會喺其他位置，得唔得？清楚啊嘛 ？OK， 成個過程入邊2分鐘 non-stop 不斷做啊！首先由2個波，跟住我哋會加俾你3個波。我哋做得好嘅加落去4個波，成個練習唔會停嘅，應該好多人出聲嗌波嘅，明唔明白 ？OK， 唔使數波，2分鐘 non-stop 啫，明唔明 ？OK， 炒咗嘅唔使補籃啊，直接開始去噶啦，自己反省下啦，炒空籃得唔得？就係咁 set up。
得？我啱啱同你講咗好多 detail，你接波嘅時候要開步啦，係嘛？有啲人唔開步嘅時候接咗咧就好容易手步啊！個波嚟到嘅時候跳起開步再傳，咁你就會有 momentum 有動力去甩個波出去啦，得唔得？隻腳唔好踩實喺個地下度，得唔得？傳接球嗌波好關鍵，你培養緊你哋打籃球嘅默契。你遲啲出到去比賽，大家都唔識唔溝通嘅，你落到去，你又望住佢，佢又望住你 ，OK， 完全唔溝通嘅，或者你甩俾佢嘅時候，佢又唔知，佢傳俾你嘅時候，你又唔知，係咪？我哋嘅默契就喺練習入邊練到出嚟啊嘛，係嘛？出聲嗌波咁啊，大家都知要接波同要傳波咯，係嘛？你空嘅時候都想有隊友傳俾你啊嘛，你唔出聲，你成隻手嘅，邊個會傳波俾你咧？係咪？明白？你傳出去嘅時候，你要咩腳個隊友望到你，對咗眼神就俾啦，係嘛？跟住啦，第二個波啦，空籃。有冇可能跑空籃仲喺度笑咧？我見到你甩手，但你冇可能笑啊嘛，係嘛？認真啲對待嗰2分鐘，2分鐘就係全速咁樣接波，接病高，個波上籃。比賽嘅節奏就係咁快㗎啦，你自己選擇啦。你上到去場上面有機會1打0，你想炒粉啦 ，OK， 淨係把握到嗰2分啦。1打0嘅機會好難出現啊！一場波一定唔多過10球。如果嗰場波你有出現過10球1打0嘅走籃，你嗰場波已經贏咗90%㗎啦，係嘛？咁當好緊湊嘅比賽嘅時候出現1打0嘅走籃，你都報唔好嘅話，咁球隊未必需要你㗎啦。呢啲咁關鍵嘅時候，你就企出嚟，對球隊有貢獻，係咪？1球半球可以讓你大意失手，但係唔可以長期都炒，然後對自己冇要求，明白？你要自己揀，你想成為一個咩球員啊？我成日都講。得唔得？呢啲時候嘅關鍵2分一定要擺入去，得唔得？特別係你哋而家練波嘅時候，培養翻好個習慣，每一球我都隨佢踩上擺入去，就唔應該炒嘅，明唔明白 ？OK， 集水，對。好，轉頭咧分2組去進行 ，OK， 咁我哋將個場踢開1半，咁你而家打嘅範圍先去右邊先，明白 ？OK， 好。嗰陣咧，波會喺底線嗰個球員，一前一後啦，2個一組啦，咁樣。好，波會喺底線傳3次，好啦。當傳嘅時候咧，呢個就向前跑，呢個就向後跑，明唔明白 ？OK， 得唔得？快嘅一定1、2、3就傳㗎啦，得唔得？你接到嗰個客波就推出去㗎啦，就唔好接咗行2步，跟住先再傳。係咪一接就傳，傳得快嘅？好似你哋 camp 嘅時候，嗰個教練同你講，係咪快傳，一接就快傳 ，OK？ 好啊，休你會打直做啦，1傳咁樣向後跑，2傳係咪？跟住第3傳俾翻佢轉身，得唔得？明唔明白？你傳速追，理唔理解 ？OK？ 得唔得 ？1 on 1，而家係1打0嘅快攻，但係後邊有個人追住你。聽唔清楚 ？OK， 好啦，你過到嚟呢個位，如果你覺得你同佢好近嘅 ，camp 入邊練咗一招，你點樣去 hold 住個防守 ？Exactly， 明白？例如佢埋到嚟呢個位，佢好近嘅 ，OK， 你可以食咗佢嘅身位，帶住粒波食咗佢嘅身位，得唔得？我做一次示範。我哋 Jaden 做一次示範。好細。喺呢邊睇，紅邊睇。冇喐，其他冇喐。而家個波會由喺牛角位嗰個人開始，明白？調轉咗啦 ，OK。牛角位嗰個傳啦，1傳俾底線，2傳俾翻你，第3傳俾底線嗰個，而家底線嗰個進攻，明白 ？OK， 咁我轉翻去右邊，得唔得？有冇問題啊？記得個波由牛角位開始啊，聽哨指去啊，得唔得？即係防守喺牛角位先。係啊，即係而家係飛濕嘅1 on 1，啱啱係佢追住你啊嘛，而家你就要對住佢過去啦。明白 ，OK， 快攻嚟啊，唔好搞太耐啊，大約你5至7秒你就要進攻到啦，明白？7秒進攻啦 ，OK， 自己換啲 match up， 跟住排隊。你啲 match up， 你啲 match up， 自己換啲 match
咩 shop？ 好啦，而家咧，而家個波會由喺牛個位嗰人開始，明白？調轉咗啦 ，OK？ 牛個位嗰個傳啦，一傳俾底線，兩傳俾翻你，第三傳俾底線嗰個，而家底線嗰個進攻，明白 ？OK？咁就轉翻去右邊，得唔得？有冇問題啊？記得個波由牛個位開始啊，聽哨子去啊，得唔得？即係防守喺牛嘅前。係啊，即係而家係飛濕嘅1-on-1，啱啱係佢追住你啊嘛，而家你就要對住佢過去啦，明唔明白 ？OK， 快攻嚟啊，唔好搞太耐啊，大約你5至7秒你就要進攻到啦，得嘛？7秒進攻啦 ，OK， 自己換啲咩 shop， 跟住排隊。OK， 講嗰個防守啦，第一樣嘢咧，你而家淨係打半邊場啫嘛，係咪？打半邊場啫嘛 ，OK。咁咧，咁啊，你哋上去大陸 camp， 個教練都同你講啦，你係唔可以逼佢去大位嘅。係咪？你一定要逼佢去邊線同埋底線，啱唔啱啊？咁而家例如進攻圖樣 hold 人，好，我哋嚟到呢個位置，我哋行開啲盤過嚟先。好啦，我俾咗個波佢進攻啊嘛，咁我應該點樣防守？唔可以俾佢去大位啊？係啦，打斜手，係嘛？好啦，咁真係佢去大位，你就唔好打開個人俾佢去過，明唔明白？好啦，例如 hold 人而家去呢邊去。嚟堵住佢，塞住佢，明白？所以千祈唔好轉開隻腳俾人過，明唔明白？佢過去呢邊嘅時候，你就踏出一步，咁樣手，見唔到？見唔到 ？OK， 再嚟一次，你咁樣手去啊嘛，係嘛？褪過嚟，嗱，一定要去嗰邊。第一樣嘢做好呢個防守先 ，no middle， 我俾佢大位，翻去準備。我講嗰個防守。而家淨係打半邊場啫嘛，係咪？打半邊場啫嘛 ，OK。咁咧，咁啊，你哋上去大陸 camp， 個教練都同你講啦，你係唔可以逼佢去大位嘅，係咪？你一定要逼佢去邊線同埋底線，啱唔啱啊？咁而家例如進攻圖樣 hold 人，好，我哋嚟到呢個位置，我哋行開啲盤過嚟先。好啦，我俾咗個波佢進攻啊嘛，咁我應該點樣防守？唔可以俾佢去大位啊？係啦，打斜手。好啦，咁真係佢去大位，你就唔好打開個人俾佢去過，明唔明白？好啦，例如 hold 人而家去呢邊去，你咁樣褪過嚟堵住佢，塞住佢，明唔明白？所以千祈唔好轉開隻腳俾人過，明唔明白？佢過去呢邊嘅時候，你就踏出一步，咁樣手，見唔到？見唔到 ？OK， 再嚟一次，你咁樣手去啊嘛，係嘛？褪過嚟，
攻一守，一攻加一守，守完波先俾下一隊。Let's say 呢兩個藍色攻波，呢兩個綠色防守。OK， 好啦，攻到過嚟 ，no ball screen， 唔可以擋人。OK， 有啲咩可以做咧 ？No hand off， 唔可以連人配合。One on 今日全部 one on one skill 同埋無球配合，明唔明白 ？One on one 嘅膽色同埋無球配合。咩叫無球配合咧？就係例如，當呢個隊友鏟，佢鏟去大位，咁你應該去邊度？你無球，係啦，應該 dribbling 度。我話如果佢鏟入去嘅時候，多到呢個 help， 你就應該 wide open， 係咪？好啦，佢分呢個波出嚟，如果呢個 close out 衝到埋嚟嘅，你可以 attack close out， 或者你 wide open 可以放膽出手，明唔明白？好啦，呢個出咗手，後邊無球你要做咩？係啦，籃板得唔得？好啦 ，let's say 呢個球員 attack close out， 佢鏟底線。多到呢個人嚟 help， 呢個應該要喺邊度 ？circle 中間幫手，明唔明白 ？OK， 所以全部都係無球嘅配合，你唔理解 ？OK， 好啦，另一個情況，有冇人睇唔到啊？快板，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我講嘢嘅時候唔好傾偈啊，唔該。我另一個情況 ，let's say 你兩個都喺同邊。係咁樣，呢個鏟入去，好啦，佢轉身回頭揾人幫手，你係冇球冇波嘅，你應該去邊度？係啊，回頭幫佢係咪？好，你傳翻粒波俾佢嘅時候，你應該去邊度 ？relocate 翻出去係咪？明唔明白？你要令到佢有空間去打，明唔明白？清楚啊嘛？好啦，當佢鏟細位，呢個手到啦，呢個球員發緊夢望住粒波，你應該去邊度？係啦，追求去中間，明白？全部都係無球配合。你唔理解得唔得？就唔存在有人係企喺度嘅冇波嗰啲，得唔得？多啲留空個 spacing， 會喺三分線外邊入咗去 kick out 咗㗎 ，relocate 翻出去嘅空間度，明白 ？OK， 唔一定喺三分線外邊嘅，有機會係啱啱呢球你可以去中間呢度接應，得唔得？但係有時候 OK， 你另一個隊友打緊嘅時候，你就唔好無端端企喺呢個中距離，係咪？呢個就係 wrong spacing， 得唔得？佢喺呢度諗住 ISO 嘅時候，你就企喺呢度，咁呢個 gap 咪好短咯。係咪啊？清唔清楚？所以呢啲位置應該企出條三分線，拉好個空間，甚至乎拉佢遠啲，係咪？當佢多到 help make two guard one， 你令到兩個人守你嘅時候 ，let's say 佢鏟大位，兩個人守你嘅時候，呢一個空間，呢一個 spacing， 呢個情況你就一定要 kick， 明白？將個波交俾最空嗰人處理，係咪？好啦，啱啱講到你哋應該點處理啦。好，藍色攻完 ，let's say 佢入咗波。咁啊，綠色攞波開底線，又交俾下一隊，藍色翻去同手，交俾下一隊去攻，係咪？清唔清楚？理解啊嘛，係嘛？偷到波繼續，偷到波嘅嗰隊照做，照繼續。
對望，OK， 我係做嘅，近後多半步，係啦，大約喺手係啦牛角位嗰個位置，係啦，近後多半步。好啦，環二步坐低，喂，你拎隻手出嚟，得唔得？明白 ？OK， 40秒浪縮，環二，慳快，好，快嘅環二啊，環二，1、2就到啦，1、2就到啦，咁樣講3本一組，跟住用我哋呢個位置兩個側面3個，得唔得？嗰陣轉頭會做體能啊，好咧，我會講一講今日大件事嘅嘢咧。首先就係我哋選拔完今日第一步訓練咧，咁啊大家睇一睇你哋嘅個人技術啦 ，OK， 你哋嘅1on1，你哋個膽識 ，OK， 咁我覺得今日個效果唔錯，即係大家個表現 OK 嘅，俾獎先。即係今日全部嘅練習都係單打、1打0、快攻 ，OK， 我見到每一個人啊落到場咧都會不斷去表現自己，呢樣嘢要 keep 住，得唔得？係。你一路上去唔同嘅水平咧，會學好多唔同嘅嘢。但係有時候你哋呢個打籃球嘅本能 ，OK， 你哋個籃球嘅認知，一個比賽嘅認知，千祈唔好冇咗，係嘛？即係我想講嘅嘢係，你學嘅會越嚟越多啦，咁你做嘅嘢會比較越嚟越複雜啦。OK， 咁當教練要去到你要執行某啲嘢嘅時候咧，要一路保持住個信心去做，同埋最緊要係唔好驚犯錯，得唔得？落到場，好似你啱啱咁有位嘅，就果斷啲去。OK， 你見到個對手未必守到你嘅，就果斷啲打。OK， 見到籃板啦，你隊友射到波，你有咩可以做咧？就係衝入去搶籃板，係咪？你第一個 instinct， 即係你個本能，你個反應要去得到，係咪？就千祈唔好企喺出邊睇波。OK， 隊友鏟嘅時候就企喺出邊睇波，冇 drift 啦，冇 circle 啦，冇 cut in 啦。係咪？今日係做到嘅，但我希望你一步以後呢樣嘢係唔會無端端冇咗，因為之後做嘅嘢越嚟越多 ，OK？ 你要學嘅嘢越嚟越多，得唔得？而家你有嘅嘢要 keep 住保持佢，特別係你哋個膽識，得嘛？上到場有信心去打，都好似阿媽阿波咁去 keep 住對住對手做唔同嘅步伐，放膽去就得㗎啦，知唔知道啊？但係當然啦，有時候你帶太多波又過唔到個人嘅時候，擾攘咗大約4秒5秒啦，咁你就要甩波啦。因為你顧唔到佢，係咪？即係我唔要原地炒菜，然後乜嘢都做唔到。佢啱啱做嘅嘢係顧到嗰個人嘅，冇問題。係咪？佢嗰啲搞動作係顧到個人，好似機靈咁做1、2下搞動作係顧到個人嘅，冇問題。但係我唔要你對住個對手左插花右插花，右轉身左轉身，都過唔到佢嘅話，咁你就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即係你嘅 skill set 仲未夠完善，佢未夠 aggressive 過到你前嗰個人。你所有學嘅假動作嘅 skill， 你都係諗住突破過到你前嗰個人，係咪？而唔係喺佢面前做 show 咁做晒出嚟，最後過去唔到嘅話，即係冇用嘅 ，useless 嘅，清唔清楚 ？OK， 所以我要鼓勵你哋做嘅，你有 move 嘅，你有 skill set 嘅，放膽用，但係我哋嘅目的係要過到佢，清唔清楚 ？OK， 果斷啲過咗佢。每次你對住個對手，你就揾清楚佢哋潛在喺邊度啦，揾佢嘅 keep 喺邊度啦，直接 attack。明白，過咗佢啦，就放膽，俾信心上好，唔好炒空籃，得唔得？咁啊，今日做嘅嘢大致上係咁樣，要評估下你哋個狀態啦，得唔得？咁轉頭咧，我哋會做啲體能，明白？咁啊就我哋分2組開始啦，一組喺呢邊，另一組喺嗰邊，得唔得？咁我哋第一個會做嘅跑多啲，得唔得？3個全場流動。OK， 啱啱黑色喺呢邊嘅就去翻呢邊，白色去嗰邊，得唔得？一組跑，另一組喺對面鼓勵拍手。
第一啦，我任何時候，我有任何時候都盡全力去做所有嘢 ，OK， 係咪？係一個對自己嘅要求嚟嘅。我哋呢隊係精英隊嚟嘅，係咪？就唔容許你哋喺度嬉皮笑臉，氣氛好 ，OK， 大家溝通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唔要，冇要求我哋自己炒空攬笑嘅 ，OK， 完全唔認真對待嘅練習嘅，得唔得？清楚。教練講緊嘢嘅時候，唔好拍波同埋唔好傾偈。得唔得？呢啲係最基本嘅要求。好啦，原本喺度嘅球員，唔該你哋做翻好嘅榜樣，清唔清楚？令到人哋投入呢個文化，係咪？我講幾多都冇用㗎。OK， 我覺得係你哋原本練嗰個氛圍，話俾佢聽，呢度有啲咩可以做，呢度有啲咩唔可以做，得唔得 ？OK， 好啦。當我哋練波嘅時候咧，要保持翻兩個重點。第一，鼓勵性同積極性。積極得唔得？積極又做任何嘢都係要積極，清唔清楚？主動去做得唔得？防守 OK， 跟住進攻又係，幫手又係，收雪糕筒、收凳都係，明唔理解？執波都係 OK。鼓勵嘅隊友好辛苦嘅時候，拍下手，鼓勵下佢，得唔得？大家係要一個正面嘅文化去成長，清唔清楚？呢個係你哋球隊應該要有嘅凝聚力，知唔知道 ？OK， 所以你見到佢哋咧，會不斷去嗌九龍城啊，會嗌加油啊，呢一個係佢哋本身要有嘅特質嚟嘅，喺呢度練波嘅要求，得唔得？咁新嘅球員就要慢慢去投入我哋啦。有冇問題 ？OK， 今日大致上全部都係溫浪溫嘅嘢啦。希望你哋記得我啱啱講啲咩，保持住自己打籃球本能，係咪？唔好懷疑自己，唔好貪心犯錯。你哋呢個年紀犯錯係一定會有嘅，係咪？但係朗 Sir 咧係唔介意你哋犯錯嘅，我只係介意你哋重蹈覆轍，不斷去犯同一個錯誤嘅啫。OK， 我會俾方向你去進步，但係你要留心，你要清楚，你要知道嗰個方法係啲乜嘢，然之後一步一步去改變自己。你唔理解，向啱嘅方向改變自己，得唔得？所以唔使驚犯錯，我要你哋不斷去嘗試去做唔同嘅嘢，咁你先有進步啊！有冇問題 ？OK， 咁啊，第二課我哋星期日就見啦，你唔理解？咁啊，好多人要比賽啦，咁啊準備好心情啦，得唔得？記得我哋喺復活節 camp 攞到啲咩走，我哋要帶翻嚟，就好似你哋啱啱練防守一樣。OK， 就係咁，阿姐。擺埋啲，好啦，我哋係1、2、3，跟住9、6、4 4、5、6就係天馬，係嘛？大聲啲啊！唔該，俾啲氣勢我，唔該。1、2、3，4、5、6、4。